覺增加風趣。我每日每天都想見你，那句風雨雨，那句怕行淚，見少一秒都空虛。有了你，頓覺輕鬆寫意，太快樂就跌一跤都有趣。心中想與你變做鳥和魚，置身海闊天空裏，並着翅在飛，輕鬆自如，同給清新。咩碼？咩碼？好乖啊！我哋呢題好簡單，呢題乖嘅咁樣愛多美，拋開人生的頓覺輕鬆寫意，太快樂就跌一跤都有趣。心中想與你變做鳥和魚，好，大家知唔知今個月係咩月？有咩大日子？第一個，第二個大日子，第三個大日子，情人節。情人節係咪要送花啊？哎呀，大鑊！冇帶，呢度有。哎呀，唔好咁感動啦！頓覺輕鬆你上次送花係幾時啊？幾多年前啊？好，而家多謝各位。心中想與你變做鳥和魚，置身海闊天並着翅在飛，輕鬆自如，同給清新空氣。長頭髮先有問題。據我哋嘅記錄咧，將來我提請主問一次，提加一次，係13次。多謝佢嘅款待，多謝佢嘅好心。應該係多謝大家，可以大家亦都感恩大家問身體健康，仲可以出嚟飲飲食食，睇下我哋啲人如果張水，今晚大家盡情啦！海闊天空裏，心中想與你變做鳥和魚，置身海闊天。你幾多年啊？幾多年啊？你送過翻，你聽到未？幾多年？唔係，咁佢知啱先同埋環保啫。咁啊，出年開始啊！出年校長嘅環保人士咁啊，出年開始啊！身體健康，飲杯啊！快樂啊！多謝各位今日嚟參加活動。好，多謝多謝。
玩㗎啩？我哋預備咗有幾支好特別牌子嘅香檳，咁嗰個牌子咧高記嘅，邊個飲3杯啊？舉手，你可以飲一支，可以有一支，仲有好多支喺度。邊個唔舉手嘅？我哋喺我希望我哋個個都襟反啲啊！唔係喺呢度，我哋係啱啱嚟5週年，下次你講多啊！聽埋我哋試下邊杯㗎啦。我乜幾多個50年㗎？真係50年咯，方方之後出。阿 James 啊，今晚我已經同大家咧講咗你問候佢哋啦，大家都話 say thank you to you，OK？